淡淡地咯，因為有咩？嗰啲傑子佢冇翻屋企㗎。所以話俾你聽啦。係啊。或者佢我頭呢個就係呢個無端端有一個咧，係啦，所以我頭呢個就黑超女郎落街去買糖，買波減肥糖，因為最近又重咗廿幾磅。黑超女郎帶住黑超出場。男人都暈晒大浪，因為佢呀足足有300幾磅。每次呀出街都化晒妝，扮晒可愛好似小叮當，希望可以揾到一個好對象，成雙成對如意吉祥。揾老公就好似打乒乓，唔係是但一個可以嚟叮當，相信一定揾到一個好對象，無憂無慮，地久天長。到佢一出場，佢係吉穿褲浪，着住波鞋啊襯晒裝，啲女人見到都冚頭埋牆。黑超啊女郎，吉穿褲浪。雙作遇上對方，喺一個雷電交叉的晚上，犀利咧！兩個人對望啊，眼光光，大雄終於揾到小叮當，拉埋天窗，我係你嘅好對象，唔怕大風大浪，唔怕俾車撞。黑超啊襯晒妝，兩人可愛好似小叮當，希望娶你個別為大錯。追啊！追啊！冇啦。